歡迎嚟到小紅姥姥的故事世界。Hello， 小朋友，我係小紅姥姥啊！今日我會同大家講一個故事，故事名係如果我不乖，媽媽你還愛我嗎？作者崔亨美，繪者袁裕美，聲演小紅姥姥、小柔 BB。媽媽，你愛唔愛我啊？媽媽梗係愛你啦。我動作慢吞吞嗰陣，你係咪都愛我㗎？世界上有好多好好玩、好好睇嘅嘢，係唔係？就算因為你想停低睇一睇，所以動作慢咗啲，媽媽都係好愛你㗎。我亂發脾氣嗰陣時，你係咪都愛我㗎？喺你發脾氣嘅時候，媽媽都會提醒你。媽媽知道你想買新玩具，但係我哋冇辦法將所有鍾意嘅嘢都買晒落嚟㗎嘛。就算你係一個貪心鬼，媽媽都係好愛你嘅。係我好細膽，有驚嘅時候，媽媽你係咪都愛我㗎？其實大人都會有驚嘅時候㗎，就算你係一個膽小鬼，媽媽都係好愛你㗎。我冇其他小朋友做得咁好嘅時候，你係咪都愛我㗎？唔使每件事都做得好好嘅，媽媽都唔係咁識畫畫㗎咋。就算有時唔小心出錯，媽媽都係好愛你㗎。我唔聽話嗰陣，你都愛我嘅咩？你唔使勉強自己去做啲好唔鍾意做嘅事嘅。就算你嘅諗法同媽媽唔一樣，媽媽都係好愛你㗎。媽媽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有時都好犀利㗎。上次我跌親流血，我都冇喊啊。係啊，你真係好勇敢啊！不過呢，想喊嘅時候，有時都可以喊嘅。就算你好似個小 BB 咁大喊，媽媽都係好愛你㗎。因為朋友仔想食我嗰啲餅，我都分啲俾佢食啊。你做得好好啊！識得體貼別人嘅你呢，就最叻㗎喇。頭先我自己踩咗2個轆嘅單車啊！哇！你又多咗一件事可以自己一個人做到㗎喇。媽媽好愛每日都長大少少嘅你。媽媽，我就好似成個 BB 咁啊！我玩遊戲嗰陣唔小心整爛咗你好珍惜嘅嘢，你愛唔愛我啊？你有冇整親啊？好多謝你好誠實咁同媽媽講。咁就算你係個好曳嘅淘氣鬼，媽媽都係好愛你㗎。我都好愛媽媽。要記得啊，無論你係個小 BB，定係長大之後變成好似媽媽一樣嘅大人，媽媽都會永遠愛你。小朋友，故事講到呢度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拜拜。如果你鍾意我嘅故事，不妨點一個讚或者按訂閱啦。多謝晒。